恐怖在線，返去舊時嗰度。翻去舊時嗰度又嚟啦，咁啊，今個禮拜咧，我哋講翻啲香港嘅一啲地方啦，咁等大家咧有翻多啲嘅歸屬感啦。咁而今日我哋嘅地標就係馬灣啊。佢話呢度嗰個怨氣好重嘅，咁佢就話大約係呢個位嘅。其實呢個遊樂場咧，以前日軍嘅時候咧，佢哋叫斷頭台嘅。以前日軍嘅時候啊，佢就會捉好多俘虜啊，尤其是僆仔啊。係。咁啊，一支支劍咁棟喺度，然後啊將個僆仔拋高，跟住就插咁樣插落，即係好似人裝咁樣插咗喺度嘅。咁另外咧，嗱嗰邊應該有個叫麒麟亭嘅，我冇記錯就麒麟嗰邊亭係啦，有亭啊。係啦。咁佢話佢哋細個咧就唔敢行過嗰邊玩嘅，因為點解話嗰度好靜，同埋佢哋話好多 quid 嘅，好陰喎嗰度都。係啊，好多 quid 嘅。原來據知嚇，上邊咧其實就係有墳場嘅，呢叫山墳啊。唔怪得啦，一個思親亭嚟㗎。嗱，而家呢個位咧，大家見到啦，就係馬灣鄉事委員會啦。係咧，我哋好記得曾經入過嚟咧，就靈探過㗎。即係你到咗嘅話咧，我哋呢度咧有部機。如果你到咗嘅話咧，咁着俾我哋睇好唔好？唔該晒。事後都有一啲懷疑話影到靈體嘅嘢喎，就真係似一個人呢。嗱，今次嚟到呢度咧，最主要就係咧，我見到阿師叔咧喺一個Facebook 嘅平台咧，咁啊有留言喎，咁啊做咩嘅咧？咁就係嗰個平台有人咧就喺度揾到一個南無阿彌陀佛嘅碑，係咁啊師傅就話：咦，呢啲碑其實係有意思喎，咁樣係嘛？同埋一個叫李寶春係咩嚟㗎？咁佢話喺嗰度咧，就有一嚿石嘅，咁佢就話嗰隻咧就好似龜精咁嘅石嚟嘅，就落晒啲大釘喺度，啲釘下邊咧仲有啲符咒喺度嘅。嚇，等陣先，咦，好似嗰嚿？有點難度喎，係咪啊？有少少。阿叔今日咧行動唔太方便啊，我決定交呢個重任俾我哋兩位年青隊員。一見到個窿啊，係咪就一掘呢個窿啊？呢個坑似係，但係呢度有個石碑有個座喎，呢個咪前面有個座啊？呢個嗰個啊係啊，咁即係呢度，係咪掘下啊？嗱，點可以睇得清楚啲咧？有啲硬嘢喎，一似係啦。誒，見到啲似樣啦係嘛？